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咧？嗱，嗰個較早前嗰個咧就中咗好多嗰啲仙人掌啦，同蘆薈啦咁樣。好啦，嗱我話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咁就知道我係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咩㗎啦，咁樣。好嗱，跟我嚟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好啦，嗱咁多位有睇我上一條片嘅朋友咧，就應該都知道啦。呢度咧仲好多仙人掌同埋嗰個蘆薈嘅，係啦，種好多嘅。好啦，咁我話俾大家望一望先啦。嗱，嗰啲較早前種嘅嗰個仙人掌啦，呢個係食用仙人掌嚟嘅，係啦。有睇片嘅朋友都知道啦。好啦，咁都呢條仙人掌好犀利喎，幾粗壯生得。出咗好多新芽㗎啦，俾大家望望㗎。出咗呢個出咗，睇下先。種嘅時候有兩節，呢個位置睇清楚啲啦，有兩節。依家就總共有一節、兩節、三節、四節啦，去到四節啦，即係生咗兩節出嚟啦，係啦咁樣。好啦，仙人掌嗰啲咧，都種好多啦，呢個幾特別。呢個咧就一個就生咗5個㗎啦，呢個係啦，好多形態嘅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咩咧？嗱，就冇斷晒，變咗兩支，係啦，都唔係兩支，係變咗好似呢個咧斷咗啦，斷咗未斷晒嘅咁樣。好啦，咁有啲係斷咗㗎咯，好似嗱，好似呢棵咁咪斷咗㗎咯，係啦咁樣。好彩呢棵最大呢棵咧，或者其他嗰啲嘢就好彩就冇事啦。嗱，俾大家望望啦。好彩冇嘢。好啦，我點樣咧？我即係做一個叫做駁骨嘅手術啦，同埋靈感嚟自就話啲人睇跌打斷咗條骨或者成咧，咪兩塊夾板夾住佢，跟住綁繃帶啊，或者係綁條繩啊，或者係綁嗰個應該係綁繃帶啦，唔係繩嚟㗎。綁個繃帶紮住佢嘅，希望佢就固定咗個位置嘅，希望佢康復啦咁樣。我就試下睇下得唔得。預備咗係咩咧？都好天然嘅嘢啦。呢啲竹枝啦，呢兩支竹枝，同埋呢啲藤蔓啦咁樣。好好啦，呢竹啦、木啦咁樣，一個藤蔓啦。我哋大家睇到。好啦，咁樣啦，呢啲綠枝。支撐住好啦。考咗喎。好啦，連門我近啲大家望面。好天然嘅方法啦，即係兩支竹或者兩支係木片夾住咗佢，係啦，就希望會如入翻。配合翻就即係今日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。我呢係啦，OK，好，拜拜。